所以將來啊，我哋師父話要復興佛教啊，一定要恢復古時候叢林嘅制度。叢林就係咩？學校每日修行人就喺學校裏邊講聽經聞法修行咩嘢事都唔使理咁成就好快所以如果有仁人志士喺呢一方面發心嚟個護持咁樣嘅學校，培養真正嘅修行嘅人培養講經說法嘅法師，能夠培養10個20個出嚟真正有成就嘅，咁呢個佛教一定能夠大興。呢個護持嘅功德就不可思議。所以阿彌陀佛咧，佢係極樂世界喺度護持啲修行人佢護持就不得了啦你睇下衣食呢個飲食衣服種種供具隨於即至即係隨住你自己嘅願望，你想要乜嘢，乜嘢就能夠現前思衣得衣，思食得食譬如講你去咗極樂世界，呢個極樂世界乜應有盡有確實嚟講，你其實冇咩欲望啦呢個極樂世界嗰度雖然話有飲食，但係你其實係唔會有飲食嘅欲望。點解咧？如果你仲有欲望，咁連我哋呢個娑婆世界嘅色界天都比唔上。色界天佢就斷咗財色名食睡嘅欲望。佢唔需要食嘢，唔需要瞓覺噶啦。咁去咗極樂世界，唔通都比唔上色界天？梗係唔會啦。但係佢點解會有呢啲衣食咧？呢個係因為我哋欲界嘅人包括欲界天有呢個飲食嘅習氣習慣啊嘛呢個習慣佢唔會妨礙你嘅修行我哋去咗極樂世界之後咧，可能覺得哎呀，點解咁耐都未食飯嘅咁一諗呢個念頭嘅時候咧，即刻咧百味飲食就現喺你面前你一睇哇咁好嘅飲食，你唔會起貪心你立即你會覺悟啲飲食都好似講經說法一樣，提醒你你依家係極樂世界嘅菩薩咯仲使乜飲食咧？你正念一提起嘅時候，呢啲飲食即刻就化晒去，冇晒啦，唔見晒啦唔使你洗碗好殊勝所以咧呢個係對嗰種欲界嘅人好似我哋啲咁嘅人，啱啱去到極樂世界，呢個習氣仲未斷盡阿彌陀佛用呢啲善巧方便所以我哋咧其實根本唔需要飲食啦，叫做禪悅為食我哋法喜充滿真係唔使食嘢唔單止唔使食嘢，唔使瞓覺其實大家仔細呢個諗一諗，人點解要食嘢要瞓覺咧如果唔食嘢就冇營養補充啲營養補充乜嘢？補充我哋攞嚟打妄想打妄想係消耗如果你唔打妄想，你唔使食嘢但係唔可能唔打妄想所以一定要食嘢。你妄想越少，食嘅嘢越少妄想多嘅人要食好多一日3餐都唔夠4、5餐先夠，晚黑又要宵夜下晝下午茶反正一日24個鐘基本上都喺嗰個餐台旁邊過嘅呢個係咩？妄想好多嘅人一定要咁多能量補充瞓覺亦係一樣呢個瞓覺係補充你嘅神精神如果你平時好少妄想，心好清靜，你唔需要瞓咁多
所以我哋好多同修就係學咗佛之後冇幾耐咧，佢自己有發起啦，瞓覺就減少以前可能要瞓8個鐘都好似唔夠依家咧瞓5、6個鐘就夠啦精神都好好啦。呢個係咩咧？你心清淨所以喺西方極樂世界，佢唔需要飲食，唔需要瞓覺。點解咧？心清淨到極處一日到黑一念不生仲使乜要呢啲嘢咧？當然呢個係有阿彌陀佛加持先有咁殊勝一啲煩惱都唔會起來我哋呢度咧呢個確實阿彌陀佛加持就比較少啲啦唔似極樂世界咁殊勝啦所以你而家你話一日食3餐減成2餐都好辛苦嘅你唔信你試下我自己就係咁一日食3餐嘅變成2餐啦用1年嘅時間先調成好自然一開始仲係餓餓仲要咬緊牙關唔食嘢先呢個係咩咧？冇辦法啦嘛你3餐變2餐都咁辛苦如果一下唔食就不得了啦所以呢啲咧就係我哋呢個世界冇辦法煩惱多業障重不得已咁下邊經文講話呢個十方諸佛應念受其供養唔單止你自己呢個衣食無憂你禪定快樂，而且你能夠咧用種種供具去供養諸佛如來呢個十方諸佛咧係包括盡虛空遍法界一切嘅佛菩薩一切諸佛你能夠應念受其供養你點樣去供養諸佛念頭一動你就化身去如果唔係化身去，你話我供完一個佛先到第二個佛，咁你供養十方諸佛供到幾時你一定係化身去可以化無量無邊身你嘅真身喺極樂世界冇動到你嘅化身遍布一切世界喺所有嘅佛面前現身攞你嘅供具你嘅供養嘅具，你中意乜嘢就攞乜嘢可以攞鮮花，可以攞水果極樂世界嘅鮮花水果同呢度完全唔一樣嗰個花放香放光呢個功德係不可思議或者係攞呢啲飲食衣服應有盡有攞去供養諸佛咁你供養佛佛唔會白俾你供養佢一定會同你講經說法使你覺悟所以你去咗極樂世界想覺悟真係易過借火點解咧？十方諸佛一尊佛同你講一句法就不得了，你可以聽無量無邊嘅法咁點可能話唔開悟咧？所以成佛好快速就係呢個原因。好，呢個係呢一章原文就講到呢度啦。下邊咧睇第19章。我作佛時，國中萬物嚴正光麗，形色殊特，窮微極妙，無能清涼。其諸眾生雖具天眼，有能辨其形色光相名數及總宣說者，不取正覺。
呢度包括第39願莊嚴無盡願。咁呢一願咧係講極樂世界依報嘅環境無盡嘅莊嚴經文上講國中萬物呢個國就係指西方極樂世界萬物係總說講依報嘅物質環境。呢個環境就太殊勝啦嚴淨光麗呢個嚴就係莊嚴淨就係清淨。極樂世界嘅一切萬物都係莊嚴清淨。咁我哋問點解極樂世界會有咁樣清淨莊嚴嘅環境咧？點解我哋呢個世界冇咧？因為我哋呢個世界人心唔清淨人心污染所以變現出嚟嘅呢個境界就係好多污染我哋心裏邊有貪嗔痴嘅三毒煩惱，變現出依家我哋睇到嘅呢個世界好多嘅不理想嘅現象境由心造而喺西方極樂世界咧，所有嘅佛菩薩一切嘅眾生心都係清淨都係一心念佛嘅咁心淨則佛土淨亦都係境由心造所以嗰個世界萬物都係嚴淨光麗。因此我哋要去極樂世界，最緊要係修我哋嘅清淨心極樂世界點樣去你心清淨啦，你就可以去。而所謂嘅去極樂世界唔係話你搭乜嘢交通工具係搭飛船咧，定係搭火箭咧去到極樂世界好遠水路10萬億佛國土唔係咁樣去。點樣去你嘅心清淨啦，阿彌陀佛嚟接引你嘅時候，你同佛感應道交呢個世界立即就變成極樂世界一下子就換咗世界，就好似我哋睇電視換頻道一樣你撳呢個遙控器一頻道係娑婆世界，我哋而家就喺娑婆世界裏邊然後咧一撳二頻道咧就係極樂世界啦，即刻就變過嚟啦眨下眼一下子就變過嚟噶啦雖然話娑婆世界同極樂世界距離係10萬億佛國土但係都係你唯心所現係你個心現出嚟。你有咩心？如果你係污染嘅心，貪嗔痴嘅心，就現出娑婆世界我哋而家就喺呢個世界裏邊。當呢個心一轉過嚟，就好似撳二頻道，一撳就轉過嚟啦，即刻咧就轉成極樂世界，係咁樣往生噶所以如果我哋嘅心唔清淨，咁好難往生往生唔到噶，一定要你心清淨先得所以心一定要放下貪嗔痴慢呢啲煩惱放下對一切人一切事分別執着隨緣去過日子就千祈咧唔好放唔下咁樣你個心清淨，清淨就一定能夠往生。下邊經文講話光麗，光係光明西方極樂世界萬物都係由珍寶所成嘅七寶嚟建造珍珠瑪瑙黃金都唔算乜嘢啦
嗰度嗰啲七寶啊，比我哋呢個世界嘅珍寶啊要好得太多。第一個，我哋呢個七寶唔可以放光，佢只能反光。你譬如講鑽石，鑽石只能反光，佢自己唔發光。但係喺極樂世界嗰啲七寶啊，樣樣都放光，光麗嘅放光，而且嗰度啲七寶好柔軟，佢絕對唔會好似我哋呢度嗰啲鑽石可以傷人，嗰度嗰啲七寶好柔軟，好似黃金，可以攞當成布匹呢個做成衫嚟着嘅，你想着黃金嘅衫就變成黃金嘅衫，你想着瑪瑙嘅衫就變成瑪瑙嘅衫，七寶衣，乜嘢都係七寶，行喺地下個地係琉璃地，琉璃係咩啊？我哋而家講嘅綠色嘅嗰種玉，好名貴嘅玉，咁極樂世界嗰個琉璃係透明嘅，通徹見底，一路睇落去，呢個深切呢個無量咁深嘅，都睇得好清楚。黃金鋪地，黃金佢係好似我哋而家講嘅地氈一樣，好柔軟，嗰個腳踩喺個上面咧，好舒服，絕對唔會傷人，所以嗰度嗰個世界真係講起身講唔盡咁多，呢個你去過先知，呢個光麗，麗係美麗真係嗰個環境之美美不勝收，形色殊特，呢個形係形狀，色係色彩，萬物嗰種形狀色彩非常之多，真係叫做呢個睇到我哋目不接暇，佢嗰度啲形狀，你係隨住你嘅意思嚟變化。譬如講，我中意睇圓嘅，睇車輪咁樣嘅圓形嘅，佢就有圓形嘅現出嚟；睇方嘅，佢就有方形現出嚟。啲光又係一樣，啲顏色你想我睇呢棵樹發紅光，佢就變成紅色；想發綠光，佢就綠色。我哋呢個世界咧，啲樹咧亦都會有顏色可以變嘅，好似北方，北方啲樹，你睇下，春天、夏天就綠色嘅，到咗秋天咧，嗰啲葉就變黃啦，變黃色，甚至咧，好似香山紅葉會變成紅色，好靚，到咗冬天咧，啲樹落晒啦，落咗雪之後咧，變成白色，佢都有顏色，但係只有3種，綠色、黃色或者紅色，同埋白色，3種色。但喺極樂世界哎呀，你想要咩色就變咩色，隨住你意思變化，唔使等到春夏秋冬一年過咗先你睇到嗰種幾種顏色，佢隨住你意嚟變化。個殊特，殊係殊勝，特係特別，非常之特殊，根本我哋想象唔出嚟。窮微極妙呢個窮同埋極都係講到咗極處微妙到咗極處，完全唔好話我哋講唔出，諗都諗唔掂。所以呢度經文想講無能稱量稱係稱說，量係思量你睇講唔出你諗都諗唔掂。呢個世界嘅萬物，佢嗰個境界之廣大深遠連菩薩都諗唔掂，
啊，所以佢呢度講話，其諸眾生啊，雖具天眼，有能辨其形色光相名數及宣說者，不取正覺。啊，你睇下，其諸眾生，啲眾生係極樂世界嘅眾生啊，係菩薩啊，啊，七地以上嘅菩薩啊，佢哋嗰個智慧啊，佢哋嘅天眼，前面原文講嘅，佢哋天眼洞視啊，啊，一切世界所有嘅事情發生咩事，佢都睇得清清楚楚，唯獨是佢自己極樂世界裏邊嗰啲啊，嗰個萬物嘅嚴淨光麗形色殊特，佢睇唔清楚啊，唔係睇唔清啊，係睇唔掂啊，啊，太深太廣啦，啊，太微妙啦，超過佢哋智力眼力嘅範圍啊，所以呢個境界啊，真係經常講嘅，唯佛與佛方能究竟啊，真係你成咗佛啦，你先可以知道咁清楚啊，嗰啲形色啊、光相啊，仲有名數啊，嗰啲色彩有幾多數量啊，嗰啲萬物有幾多種類，講唔掂啊。連七地菩薩都冇呢個能力講得出嚟，啊，七地以下就唔使再講啦，肯定講唔出啦，啊，所以呢個就係莊嚴無盡啊。下邊再睇第20章，我作佛時，國中無量色樹，高或8000由旬，道長樹高400萬里。諸菩薩眾雖有善根劣者，亦能了知。欲見諸佛淨覺莊嚴，悉於寶樹間見，猶如明鏡倒其面像。若不爾者，不取正覺。呢度包含兩個願啊，第40無量色樹願，第41殊賢佛剎願。呢個無量色樹啊，我作佛時，國中無量色樹。阿彌陀佛佢特別提出啦呢個樹木啊，我哋可以諗到咧。啊！阿彌陀佛喺因地修行嘅時候，佢去他方一切世界去考察研究，啊，睇到咧，即大部分嘅世界嘅眾生啊，都好中意樹木嘅，啊，好似我哋呢個世界人啊，好中意樹木，啊，去到原始森林裏邊啊，空氣又好，啊，呢個好幽靜，啊，呢個樹木啊，形狀又好靚。賞心悅目啊！啊，整個咧覺得自己融入大自然一樣，好舒服嘅啊！咁呢個我哋呢個世界人係咁樣啊，我哋可以想象出他方世界眾生啊，亦都係差唔多嘅。所以咧，阿彌陀佛佢老人家啊，特別咧喺呢度講國中無量色樹啊，亦即係極樂世界啊。都有呢啲原始森林啊，但係嗰度呢個森林裏邊嘅樹木啊，比起我哋呢個世界嘅樹木啊，就殊勝太多啦。啊，佢呢個樹叫色樹啊，唔同顏色嘅啊，就好似頭先講嘅啊，佢可以變化顏色啊，隨住你自己嘅心意啊，呢個你中意紅嘅就見到紅色。中意綠嘅就見到綠色，中意黃嘅就黃色，或者你中意啊各種色彩都有嘅，五彩斑斕都有嘅，又可以啊！而且呢啲樹木之多啊，數唔過嚟，無量色樹。咁呢啲樹咧好高，高或8000由旬。呢個由旬係印度古時候長度嘅單位啊，有3種講法。
大柔孫咧係80里，80里嘅；中柔孫係60里，小柔孫係40里。咁我哋就先講最少嘅40里嘅嚟計啦。8000柔孫啊係幾多咧？8000即係10萬，100乘1000啊嘛，10萬。10萬再乘以40里，即係400萬里。哇！呢棵樹400萬里啊，不得了啊！但係佢有幾高咧？我講一個比喻你就明白啦。我哋地球到月球上嘅距離係有40萬里，40萬公里，40萬公里即係80里。400萬里，即係地球到月球嗰個距離嘅5倍啊！咁高嘅樹啊！哇！我哋真係冇辦法諗啊！咁你話我哋去到嗰度咪睇到嗰啲樹都根本都睇唔到嗰個盡頭咁你又唔使驚你如果去咗極樂世界之後你嘅身體又好高個比例係相稱嘅你睇下喺嗰個讚佛偈裏邊我哋平時有唱過阿彌陀佛身金色呢個上好莊嚴無等倫，百毫婉轉五須彌。百毫係咩意思咧？就係佛兩眉之間有兩條毫毛兩條毫毛捲埋一齊嘅好似一粒珠仔一樣叫做百毫。所以婉轉就係轉埋一齊咧，好似5座須彌山咁大。須彌山有幾大講法好多一般嚟講係一個小世界嘅中心小世界係銀河系銀河系嘅中心係一個好大嘅天體嗰個叫須彌山。咁我哋唔好講咁大啦，就係講我哋地球上最大嘅山啦喜馬拉雅山呢個山係世界最高峰8848米海拔佢5座喜馬拉雅山咁高咁大就不得了眉間2條毫毛捲埋一齊5座大山所以我哋諗下阿彌陀佛嘅面孔肯定比地球仲要大咁你諗下佢嘅身有幾大？咁去咗極樂世界身無差別圓嘛，所有嘅眾生包括你同我去咗極樂世界之後，同阿彌陀佛嘅身相係一模一樣，身無差別你嘅相又係咁樣你又係2條毫毛比嗰個山仲大所以你睇嗰啲樹咧，亦都唔會覺得好高就好似我哋呢個世界嘅人睇到參天大樹好大一棵樹咁解唔會話覺得好高到高不可攀嘅咁我哋呢個世界嘅樹就細得凄涼可以講話同極樂世界一條最細嘅小草都比唔上所以你唔去極樂世界根本唔知道我哋呢個地球幾麼渺小一定要去呢個道場樹高400萬里。呢個道場係專門指阿彌陀佛佢講經說法嘅場所。個道場裏邊亦都有樹呢個樹咧高400萬里咁特別提出嚟講呢個樹又係非常之殊勝可能同我講堂外邊嘅樹又唔一樣尤其嘅莊嚴。下邊經文講話諸菩薩中
雖有善根劣者，亦能了之。諸菩薩中就係指西方極樂世界嘅大眾，你往生到嗰度，即使係咩咧？善根最劣嘅，即係最差勁嘅，譬如講你往生咧，你係下品往生，但係你下品往生去到極樂世界之後，你呢個天眼天耳神通道力都係相當於七地以上嘅菩薩，所以亦能了知，即係對呢個樹嘅莊嚴都非常之清楚明白。咁呢個當然係阿彌陀佛加持嚟嘅。如果唔加持，就好似前面講嘅，各中萬物嚴正光麗，形色殊特你係不能夠了解。呢個從你自分嘅能力上講，你自分根本唔可能了解。一加持咧，你就能夠了解。咁呢啲樹，佢唔單止有光色，仲可以有咩？有香氣。後邊一段就講到啦。呢個極樂世界萬物都係無量寶香合成。嗰啲樹好有香氣，嗰啲香你一聞到之後你就有界定位，可以幫助你修行，幫助你開悟正果。唔單止有香仲有嗰啲音樂，有聲音。風吹到樹嘅時候，嗰個聲音好似我哋而家啲風鈴一樣。嗰個風吹啲風鈴，叮叮當當，好美麗嘅聲音。嗰個聲音我哋呢度嘅風鈴只係好聽嘅啫。喺極樂世界嗰啲樹木嗰啲風鈴不得了佢可以有發音出嚟。你譬如講你中意聽無量壽經嘅，你聽聽下，哎呀，啲樹木響嘅聲音原來係無量壽經係發音嚟嘅。你中意聽華嚴經咧，聽下係華嚴經你中意聽咩嘢法，個樹木就同你演出咩發音。所以呢個極樂世界萬物其實都係阿彌陀佛變現出嚟，亦即係就係阿彌陀佛。嗰個樹木係咪阿彌陀佛係各中萬物係咪阿彌陀佛全都係阿彌陀佛。所以呢個世界叫做身土不二，既是阿彌陀佛嘅身，又係阿彌陀佛嘅土。即係呢個世界物質同埋阿彌陀佛本人係融為一體。有情身與無情嘅呢個環境都係一唔係二。所以呢個世界確實嚟講非常之殊勝。你喺阿彌陀佛嘅懷抱裏邊根本就離唔開阿彌陀佛。所以日日都見佛，日日都開悟，不斷咁去提升自己到最後成佛為止。所以呢個世界咁殊勝如果唔往生我哋師父以前嘅老師李炳南師公就講話呢種人唔想往生非愚即痴唔係非愚即狂唔係愚痴嘅人，就係狂妄嘅人。換句話嚟講咧，冇得救啦。下邊原文講話，欲見諸佛淨覺莊嚴，悉於寶樹間見，猶如明鏡倒其面像。呢個係殊現佛剎。
我哋睇到呢個覺得不可思議咁尤其是喺古代咧啲人聽到佛講呢個經文我哋諗佢哋肯定唔好話之理解啲樹竟然可以現出諸佛國土嘅莊嚴所有嘅世界都可以現出嚟。咁依家咧，我哋就唔難理解啦。點解咧？家家都有電視機，係嘛？電視機咧，你打開嚟，喺美國發生咩事，你就可以睇到啦。欲見美國淨土莊嚴，佢唔係淨土穢土悉於電視間見，係嘛？你可以喺電視裏面睇到。所以全世界任何一個地區發生咩事情，你可以喺新聞報道裏邊係睇得到。所以我哋依家唔難理解。咁西方極樂世界咧，佢呢個係一個總嘅電視台。佢嗰個寶樹就係嗰個熒屏。喺呢個熒屏裏邊咧，每日咧同你現出十方一切世界嘅新聞報道。而且咧呢個新聞報道佢唔係喺平面上現嘅，係立體嘅。咁依家我哋都睇見有立體電視出嚟啦。嗰個形象係立體嘅。咁極樂世界咧更是立體。你一睇整個人就置身於其中啦。猶如明鏡倒其面像，你睇得好清楚。就好似睇自己嘅樣一樣，照鏡一樣。一啲都唔會睇唔真。所以有啲同修咧，佢比較掛念自己屋企人，掛念自己嘅呢個親戚朋友。你如果明白呢個願之後你就唔使掛念咁多。你去咗極樂世界之後你幾時想睇佢哋，幾時睇得到。譬如講你我想睇下我前世嗰個孫依家究竟做乜嘢？諗呢個念頭一動嘅時候咧，呢個寶樹間就現出娑婆世界呢個地球呢個香港究竟咧嗰啲人喺做緊乜嘢？包括依家我哋喺度講經西方極樂世界嘅人全部睇得清清楚楚佢哋都喺度睇住我哋所以如果你唔往生你就根本冇人或者睇到佢哋咯。咁你真正想往生，有呢啲能力亦都唔難好快脆。你往生咗之後，即刻你就得到。睇見佢哋需要幫助嘅時候，你就即刻可以化身嚟幫助佢哋。呢個一來一回講老實話，比你依家從香港佛陀教育協會翻你屋企一來一回仲要快速。你往生一剎那之間就去到啦。然後你想翻嚟，一剎那之間就翻嚟。你依家你翻屋企仲要搭地鐵搭車仲要需要一段時間。你從嗰度翻嚟唔使應念現前所以呢個世界之殊勝，從呢啲地方我哋就可以睇出一部分。即係古德講俾我哋聽，話極樂世界含攝一切佛剎相值相入相值相入，係咩意思咧？即係你只要往生到西方極樂世界之後，你就等於生到十方一切世界，一生一切生
見到阿彌陀佛，等於見到十方一切諸佛。唔單止諸佛啊，一切眾生你都見得好清楚。咁你明白呢個道理，知道往生西方極樂世界係我哋人最迫切嘅任務啦。咁有啲同修可能之前咧學過其他嘅法門我唔知道大家係咪一學佛咧就學淨土啦。話唔定有啲同修咧就諗住，哎呀，以前聽人講話東方琉璃世界藥師佛嗰個世界都好好。或者係彌勒菩薩佢依家喺兜率內院將來佢要下生成佛如果我哋去到個內院之後咧，就將來彌勒菩薩下生成佛，我哋都可以跟住佢作佢嘅弟子，好似釋迦牟尼佛，佢有舍利弗目犍連呢啲大弟子一樣我哋依家去咗彌勒菩薩嗰度咧，將來跟住佢落嚟做佢個弟子嚟度眾生可能你哋都聽過呢啲，啱唔啱咧？係啱嘅佛講呢啲法門咧，都係接引不同根性嘅眾生。但係我哋學咗淨土之後，仲使唔使話改變呢個去向咧？冇啦譬如講呢個修彌勒淨土，你想去見彌勒菩薩，呢個唔容易根據經上講你要修彌勒淨土你要修唯心識定五重唯識觀你個定功要好深你先可以去到彌勒菩薩嘅兜率內院呢個比起西方極樂世界嚟講要難極樂世界阿彌陀佛接引我哋，雖然佢好遠，距離好遠，但有阿彌陀佛接我哋就唔怕啦，就好簡單啦但去彌勒內院就唔容易你要自己有功夫先去到咁喺印度古時候有三位菩薩呢個真人，三位真人，一個叫做獅子覺，一個叫做無著，一個叫做天親呢三位係師兄弟三個人都要修彌勒淨土去兜率內院去見彌勒菩薩咁三個人咧修行功夫都相當之好。咁佢哋三個人約定話將來無論係邊個人往生先頭，就先去見咗彌勒菩薩之後，即刻仲要翻嚟同我哋報個信咁三個人約定啦。結果咧冇幾耐，獅子覺就先往生。往生之後去咗好多年都音訊全無咁無著同天親兩個人咧喺度商量，話點解獅子覺都唔守信用嘅明明話翻嚟報信咁多年都唔見音訊結果咧後尾無著菩薩又往生往生之前咧，天親就同我約定話，你一定記住要翻嚟同我報個信結果咧往生之後3年，無著先翻嚟報信話我咧係去咗兜率內院啦，見到彌勒菩薩啦呢個天親就問佢，點解你去咗咁耐3年先翻嚟呢個無著話，其實我去咗一下就翻嚟啦，因為咧兜率天同我哋都有時差啦嘛佢度一日等於我哋400年所以咧我去到佢好似幾分鐘一翻嚟已經3年啦原來係咁。咁嗰個獅子覺依家去咗邊無著菩薩就同天親話啦，哎呀唔好提佢啦，佢咧
係去咗兜率天，但係佢喺外院啊，就未入到內院。喺外院咧就見到好多天女啊，俾迷上啦。啊！哇！呢個天親一聽，哇！獅子閣個功夫咁高啊！去咗兜率天啊，見咗啲天女啊，就迷惑顛倒啦，墮落啦。啊！先彌勒菩薩唔容易見啊！啊！萬一自己如果亦係喺外院嗰時俾啲天女拉住咗，就墮落咗，咁點辦啊？啊！呢個人間嘅美女唔算得乜嘢啊，天女啊不得了啊！啊！所以天親菩薩諗下，唔好搞啦，仲係保險一啲，就改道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啊！嗰個保障啊！所以天親菩薩後尾作咗一個往生論。你睇下我哋淨土五經一論啊，所依據嘅呢個經典五經一論，嗰個論就係天親菩薩所作嘅往生論。啊！其實佢自己啊改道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咁你往生極樂世界之後，你想要去彌勒菩薩嘅兜率內院啊，咁就易過借火啦。點解啊？你睇經常講嘅啊，《華嚴經》啊，《普賢菩薩行願品》就講到，一往生極樂世界，即刻就見到彌勒菩薩。啊，原來彌勒菩薩啦，佢亦都喺極樂世界啊！佢亦都要聽阿彌陀佛講經說法啦。所以你去到極樂世界之後，你一睇彌勒菩薩，你就拉住佢，你話大師兄啊，佢係你嘅大師兄啊。點解咧？大家一齊跟阿彌陀佛學啊嘛。大師兄啊，我想去你嗰個兜率內院玩下得唔得啊？彌勒菩薩一定好高興啊！好，拉住你嘅手就去啦。你去到兜率內院，你睇下，哇！你嗰個身份唔同啦。兜率內院嗰啲人係彌勒菩薩嘅學生，你依家係彌勒菩薩嘅師弟，呢個輩分唔一樣。然後咧，你係阿彌陀佛嘅弟子啊，特別受到大家嘅尊敬。呢個肯定噶嘛，因為阿彌陀佛係佛中之王，光中極尊啊！所有嘅佛都最尊敬阿彌陀佛。咁你係彌陀弟子啊，梗係啊，所有嘅佛菩薩都尊敬你啦。就好似我哋依家師父老人家係到全世界各地都受人尊敬，我哋係佢個弟子咧，跟住佢都沾咗光啊！人哋都尊敬我哋啊！唔係話我哋自己有啲咩 callie 係我哋沾老法師父嘅光啊嘛。咁你去咗極樂世界，亦都係一樣你係阿彌陀佛嘅弟子啊，零舍唔同晒所以人哋個個都尊敬你所以你想去兜率內院最快嘅捷徑係點啊？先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彌陀淨土，然後你想去彌勒淨土就好簡單應念即至所以你將呢個道理搞清搞楚之後，咁你唔去往生點得好，呢個係第20章，我哋再睇下邊第21章。我作佛時，所居佛剎，廣博嚴淨，光形如鏡，徹照十方無量無數不可思議諸佛世界，眾生睹者生希有心，若不爾者，不取正覺。呢個願文係第42願，徹照十方願。呢個亦都係講依報嘅環境。經文講，我作佛時咧，所居佛剎，
呢個就係指極樂世界。廣博嚴淨，廣係廣大，嚴係莊嚴，淨係清淨。啊，呢個清淨到極處，啊，光瑩如鏡，呢個係指清淨到即係呢個佢本身就好似鏡一樣，一塵不染，而且咧能夠放光。咁點解極樂世界環境咁清淨咧？我哋前面講過啦，心淨則國土淨。你自己心清淨，你自然變現出清淨嘅國土。所以你一往生極樂世界，你就能夠進入清淨國土。對於極樂世界嘅莊嚴，最好咧就要讀《華嚴經》。即係你未去之前你就想先睹為快，想要了解一下咧，睇《華嚴經》最好。《華嚴經》前邊11卷半就係講呢個毗盧遮那佛佢嘅華藏世界嘅依淨莊嚴。呢個華藏世界同極樂世界係大同小異。所以你想知道極樂世界有咩莊嚴咧？睇《華嚴經》前11卷半嘅經文都係介紹呢個依淨莊嚴。呢個莊嚴完全都係清淨心自性流露。所以《華嚴經》講究係信解行證呢4個部分。首先第一部分係信，講俾你聽依淨莊嚴，要你相信。信咗之後你要理解。理解咗之後你先能夠行。行係咩咧？真正發願，真正念佛，身心世界一切放下，求生淨土。生到淨土就叫做證啦。你證果啦。呢個證不得了，證得7地以上嘅阿惟越致菩薩啦。咁呢個相信係第一個最緊要。一般人佢特別係知識分子，你同佢講佛法咧，佢首先第一個懷疑，懷疑究竟佛講嘅係咪真？好似我哋呢啲知識分子就係有呢啲毛病，好中意懷疑。好似我哋搞學術、搞研究，都係先要懷疑，然後後尾先論證。但呢一套思維方式咧，同學佛完全唔一樣。你用呢種世間法嘅思維方式學佛學唔到。點解？學佛首先要信，唔係懷疑。所謂佛法大海信為能入。你信咗之後先求解。解完之後你能夠行，你能夠證。所以信第一個信係咩？你係先信佛講嘅冇錯。佛係佢唔打妄語嘛。有人格嘅保證嘛。你相信佢係人格。相信好可靠，所以你相信佢講嘅經文。呢個信咧比較淺。點解咧？如果你未明白道理，你唔能夠解你就係咁樣相信夾硬咁相信咧，信心好容易動搖。人哋同你講下話你唔好去極樂世界，你去呢個彌勒菩薩嗰個淨土仲好同你講出一番道理，你一聽係好有道理就跟住改啦。改修其他法門，呢種人就好多。
信根唔夠堅定，所以大家要真正要堅定信心嘛，就不能夠不懂得道理不能夠不聽經聞法。你把啲道理搞清搞楚啦，你嘅信心先能夠堅定所以信同解解可以幫助你嘅信你真正有信嘅時候，你嘅行就得力啦你個願就發得真切你求生極樂世界先能夠有把握然後正你睇《華嚴經》到後面講解到行，教導我哋點樣去修行嘅方法。正係咩咧？善財童子53參同我哋做表演，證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到最後十大願王道歸極樂普賢菩薩教導我哋點樣證因此你求生極樂世界就係證依家呢個時間到啦我哋呢一條願文咧未講完直到等下一次呢個下個禮拜二再同大家嚟報告。多謝。今次講得有不妥當嘅地方，請各位同修大德多多批評指正。咁我哋一齊嚟合掌，恭念回向偈。願以此功德莊嚴佛淨土，上報四重恩，下濟三途苦。若有見聞者，悉發菩提心，盡此一報身，同生極樂國。阿彌陀佛。多謝大家。